好，咁呢個2026年嘅第16題啦，咁啊geometry coordinate geometry 嘅其中一條題目。咁我哋先睇咗題目啦，咁佢俾咗3點你，其中有2點係有坐標。咁我就冇特別用任何軟件啦，咁啊就直接畫啦，咁啊扮真係考緊試嘅時候，我哋要畫圖咁都係啦，只能夠自己手畫嘅啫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個7、8嗰個位大概啦，就係呢個位啦，7、8。咁呢一點就係個 P 啦，咁然之後個 Q 咧就係-13，跟住就20，跟住就個 Q 嘅位大概喺呢度。咁啊另外咧仲有一條線咧叫做係 3x 加 5y 減27等於0。咁呢一條線咧係 PR 嘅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嚟嘅垂直平分線。咁所以咧我又係辦緊考試啦，咁我就將佢寫條式出嚟啦。咁跟住我就會揾下啲 x-intercept、y-intercept 咁樣啦。咁 x 等於0，咁 y 就會等於5.4咁樣。咁 y 等於0，咁就會計個 x 出嚟就係等於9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大概又係9呢個位啦，同埋呢個5.4呢個位多一篤啦。咁你就大概應該可以畫到呢條垂直平分線咧係呢一條。咁我哋定義佢個名叫做 L 啦，陣間先至寫翻喺個題解度。依家暫時都仲係畫個圖啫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就拆咗個算數先，留翻啲位。好啦，咁啊 and then 咧就係 R 嘅位啦。咁因為咧佢話個 PR 嘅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咧就係呢一條線啊嘛，咁所以咧 R 嘅位置咧就應該大概可能係 somewhere 喺呢度。OK， 大概啫。係啦，陣間計咧就應該會知道大概可能上下會再喐嘅。咁啊，大概呢個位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畫條垂直平分線，呢個係90度嚟嘅。OK， 咁然之後咧佢就話個圓形咧係會穿過晒呢3點嘅。咁我哋就大概畫一個圓形啦。咁個半徑可能大概呢度係啦，跟住就畫一個圓形，我盡量畫好少少啦嚇。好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穿唔過個 R 嘅喂。應該係咁樣。OK， 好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睇下條題目叫我哋揾咩啦。佢話叫我哋揾個 circle 嘅 equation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自己中意用嗰個方法咧，就係我會假設咗個圓心咧，譬如個圓心我叫佢做 K 啦。咁個 K 咧去邊都係半徑㗎啦，咁所以 KP 又係半徑啦 ，KQ 又係半徑啦，乜 Q 都係半徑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個 A part 就會寫個 K 嘅坐標嗱，咁我都要定義嘅，咁我就會話佢係個 centre 啦，就叫做 K 啦。咁然之後咧 XY 啦，咁但係個 Y 我唔可以寫 Y 嘅，因為咧咁樣會有2個 variables，咁我就會用佢 3x 加 5y 減27等於0嘅呢一條式。OK， 因為佢喺佢上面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將個 y 做 subject 啦，咁就會係等於-3x 加27，然之後就將個5除過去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其實個 y 我就可以用呢個嚟表示啦。因為個 centre 就係喺嗰條線上面㗎嘛 ，OK， 咁所以我咁樣寫就一定啱嘅 ，OK， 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好直接地咧就會計個 KP 咧就係等於個 KQ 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個好處咧就係我直接就可以 solve equation， 跟住就可以揾到個 x 出嚟，咁有圓心啦。咁你就自然可以計到個半徑啦。咁有圓心有半徑，咁你就會計到 equation of circle。即係你會見到呢個方法就係你計嘅時候，你已經見到個希望啊。你係已經知道一定會計到嘅。爭在陣間我計嘅時候，因為要處理分數，可能會麻煩啲，但係一定做到嘅呢個方法，而且係好直接嘅。咁啊，網上面見到有其他嘅方法做啦。其實我都幾中意嗰個方法嘅。咁陣間我都會大概講一講個概念，但係你會睇到咧，用嗰個方法做可能會耐少少，係啦。呢一條就個方法係好直接、好快，但係運算就會耐少少咯。因為你見到我而家要爆開呢一抽嘢，你都可能唔想做㗎啦。
好，咁我哋都照試下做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14x 加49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呢一撇嘢啦嘅 square 啦，再減2乘8乘呢一嚿啦，再加64啦，就會等於右邊爆開啦。跟住又係呢一撇嘢啦嘅2次啦。跟住加400，OK，好啦，咁你咁樣寫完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已經有啲嘢可以 delete 咗佢噶啦，呢嚿嘢 cancel out 啦，呢嚿嘢又 cancel out 啦，OK，咁我自己嘅習慣就會係有份數咧，我就兩邊一齊乘5啦，咁令到一次過令到佢係成條式冇晒份數先啦，咁 OK，咁呢嚿嘢成嚿嘢你 simplify 咗之後再乘5嘅話咧，就類似係會咁樣，咁會冇咁煩咯，我自己覺得。OK，咁啲個人習慣嚟嘅，即係如果你解方程係有自己即係快嘅方法，你就自己搞啦。依家我講嘅係一個 concept 點樣去做呢一條數啫。咁就係啦，跟住就應該係你 simplify，然之後應該係272x 啊，等於-1632，所以 x 就等於-6。OK， 咁啊計到 x 就自然會計到 y 啦。咁個 y 就會係揼翻個-6入去啦。跟住就係等於9，OK，咁就個圖拉翻落嚟先，係啦，咁就你知道咗個 xy 啦，咁即係話你個 k 個 centre 已經知道係-6,9啦，係咪？咁跟住我就會做咩咧？就係當然就計埋個半徑啦。好啦，咁個 radius 咧就會係 take 個 square root 啦，7加6嘅 square 再加8減9嘅 square 啦，咁就會係170嘅 square root 咋 ，OK， 好，咁基本上乜都有晒咯，依家就可以寫翻個 C 嘅radius 嗰個唔係 radius 嗰個circle 嘅equation 啦，咁就係 x 加6嘅 square 啦，再加 y 減9嘅 square 就會等於170，OK，咁呢個就係 part A。得唔得？咁頭先我有提過有另外一個方法做嘅，你見到咧，我依家呢個方法咧係幾直接嘅。我係難就係難在你一開始要諗到呢個 k 咧係 in terms of x， 跟住你就用 radius 等於 radius。咁你剩低其實你見到就係一抽運算，你計到個 x y 出嚟已經係可以揾到個 centre。有 centre 就會有 radius， 有 radius 你就會有個 equation of circle。咁呢個就係呢一個方法嘅一個 concept。咁我網上面見到比較多人咧係用另外一個方法做嘅，咁就係 method 2。咁佢係點做咧？佢用嘅 concept 係咁啦，我唔會詳細做啊，因為我覺得會用得耐時間少少嘅。咁咧個 concept 咧係我都幾中意嘅，就係咩咧？你留意下個PR 啊 ，PR 嘅 perpendicular bisector 佢係一定會穿過個 centre 噶嘛。咁同樣地，其實 PQ 咧，你拉一條線咧，佢都可以揾到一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噶嘛。咁你如果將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兩條揾個simultaneous equation 解咗佢，咁你就會揾到 centre。OK， 咁其實呢個方法都係幾快嘅，我覺得。喂，過程就耐少少可能。咁你可以睇下我啱啱講嘅嘢啦，就係先揾到個 PQ 嘅 slope 啦。OK， 呢個揾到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揾到個個 slope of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PQ 啦。OK， 亦即係 PQ 中間嗰條線嘅斜率啦。OK， 因為乘埋等於負1啫嘛，所以其實寫咁多嘢，只不過係將佢乘埋等於負1啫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個 PQ 嘅 midpoint 啦，係 midpoint of PQ 啦。咁 midpoint of PQ 好簡單啦。OK， 咁好啦，有 midpoint of PQ 即係中間嗰一點啦，跟住有個 slope 即係呢一條線啦。咁有點有 slope 嘅話，用 point slope form 你就可以揾到 equation of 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PQ 啦，得唔得？即係垂直平分線啊 ，PQ 嘅垂直平分線嗰個方程你就可以揾到啦。咁有呢一個，跟住你就可以連埋咩咧？你可以連埋 L 嘅呢一條線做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，OK？
咁你 solve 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咧，你就應該可以揾到個 x 同埋 y 嘅 value 嘅。而呢一個其實就係 k 啫嘛。咁之後其實要做嘅所有嘢根本啊，就係同我剩低呢個位要做嘅嘢一樣咯，得唔得？即係你依家上面嘅呢一堆嘢嘅 step 咧，就係我去解方程呢個 step 咯。OK，咁啊係啦，其實你話運算就會好舒服嘅，因為冇啲好煩嘅分數喺度搞你，咁但係你就計好多嘢咯，同埋你要有呢個 concept 咯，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大家嘅交點就係個圓心咯，要有呢個知識點咯。但係我頭先呢個就好低 B 噶嘛，個 concept 係好簡單嘅啫嘛，就係 radius 等於 radius 解方程用個 distance formula 就搞掂噶啦嘛。OK， 咁兩個方法你睇下中意用邊個啦。OK， 好，咁依家我就會將我啱啱畫嘅呢一幅圖咧，咁我就會繼續擺落去個 part B 嗰度用嘅。OK， 咁所以我依家 copy 咗呢一個先。OK， 咁同埋個題目都 copy 一下啦。OK， 好，咁就繼續做埋個 part B 啦。嗱，個圖就喺呢度，嗱專登用翻頭先嗰個圖嘅，因為考試你就梗係冇工具㗎嘛，咁所以依家就喺呢個圖度我哋就再加料啦。我哋望一望 part B 咯 ，part B 咧佢話兩條 tangent， 一個咧係 C， 一個係喺個 R 嗰度。咁我哋依家喺個圖度就專登再畫多兩條線啦，就係啱啱好 cut 中個 P 點啦。同埋啱啱好 cut 中個 R 點啦 ，OK， 嗱理論上佢哋個交點咧應該都會係喺個紅色線上面嘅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嗱，你望下 KRP 咧，其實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嘅。OK， 同樣地咧，因為個兩條嘅 tangent 啊嘛，兩條切線啊嘛，咁所以咧 RH 同埋個 HP 咧應該係一樣嘅 tangent property 切線定理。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等腰三角形。咁呢兩個等腰三角形，大家嘅垂直平分線應該就係一樣啦。咁所以咧 H 咧就應該要繼續係喺個紅色嘅呢條線上面嘅。OK， 好啦。咁啊 Part B 嘅難度喺邊咧？嗱，平時我哋做咧嗰啲長題目都係咁樣噶啦。逢親係比較難啲嘅題目咧，係有啲嘢你要自己發現嘅。咁呢一條數咧，你係 Part B 咧難嘅地方就係你要自己發現咧個 slope of PQ。OK， 嗱你試下計一計啦，個 slope of PQ 咧就係唔係負20啦減8啦 over 負13減7啦負3 over 5。嗱你要發覺負3 over 5咧係咁啱同呢個一樣嘅，得唔得？即係同個 slope of L 係一樣嘅。咁頭先我哋冇定義到個L 嘅，所以咧呢個位我哋要定義翻嘅個 L 咧就係3x 加 5y 減27等於0。Okay. 好嗱，當你發現呢樣嘢咧，咁你就可以有結論咧，就原來 PQ 係 parallel to L 嘅喎。OK， 雖然我畫得未必似啦，但係你知我哋啲手搓嘅啫嘛。OK， 咁啊，總之大概係咁樣啦。咁我依家咁樣畫就好似都似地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咧，呢一直角就係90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原來個 angle QPR 咧都係90度。嗱 PQR 咧，QPR 咧90度好緊要。因為咧 QPR 係90度，證明咗個 QR 係會穿過圓心係直徑嚟嘅 diameter。OK， 咁所以咧呢一條線咧係會穿過個 R 嘅。咁所以咧亦即係證明咧個 QR 咧 is the diameter 係直徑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知道係直徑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我加多條線啦嚇。好嗱，我哋依家 Part B 咧，佢想我哋做嘅咧係要個 HPR 睇下係唔係直角三角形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要揾 PHR 嘅呢隻角啊嘛。OK， 咁就望下先，係啦。咁我哋 concept 係點咧？點解頭先我要加呢條線咧？就係、是、我哋可以嗱，我哋首先咧可以揾到呢一條線嘅距離 PQ。QR 咧只不過係直徑嚟嘅啫，頭先半徑都揾到啦，直徑唔難揾啦。咁呢個係直角三角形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哋係可以揾到 PR 嘅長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咧我哋第一步做咗呢個先，費事一次過講太多嘢。咁我哋將個 step one 咧，嗱呢個我哋係做緊 step one 啦，發現咗佢係直徑啦。OK， 呢個 step one。好啦 ，step two 咧就係好低 B 地用 Pythagoras theorem 啦，咁所以你就係先將個 PQ 嘅distance 啦，長度揾咗出嚟先。
咁就係544嘅 square root 啫。另外就係個 QR 都唔使點計嘅，頭先已經計到係開方根170，所以就2倍啫嘛。跟住 Pythagoras theorem 就係、PR 就只不過係 square root of 個 QR 啦嘅 square 啦，減翻個 PQ 嘅 square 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係 square root of 136。OK， 咁呢個係第二步啦。呢個 step 2。好啦，跟住到個 step 3啦。咁啊 step 3咧就係、我哋跟住咧要 focus 喺個 PKH 啦。OK， 你可以睇下 PKH 啦。咁就如果我望住，其實係 PKM 嘅，即係中間呢個我如果當 M 嘅話，咁就不過你都可以唔使特別即係 define 咗佢係 M 嘅，你自己知呢個有個 M 就得㗎啦。因為我依家望住嘅咧就係 PKM 呢個三角形，呢個係直角三角形嚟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可以做嘅咧就係 sine angle PKM 咧，其實 M 啦，但係我懶啦，我就唔 define 佢，我就係H 就算啦。咁呢一隻角咧就應該係邊一條線咧？就係、呢一條線就係個斜邊啊嘛。跟住呢一條線個 PM 啦 ，OK， 中間呢一點 M 啊嘛 ，PM 其實只不過係頭先嘅呢一條線一半啫嘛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呢個係 sin 嚟嘅，咁就係136係開方根再除翻2啦。然之後個分母咧就係、個 PK 咧係半徑嚟嘅啫，所以係開方根170。咁你就可以揾到咧 PKH 嘅嗰隻角係幾多度啦，得唔得？但係其實我哋暗底裏咧，我哋係睇緊 PKM 嘅，我只不過懶寫多一個 M， 即係費事再定義多一樣嘢啫，因為就係叫一嘢嘅啫。好啦，咁依家個 PKH 咧，其實你會計到係26.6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step 3。OK， 咁最後啦，我哋就可以望住 PKH 嘅 H 嘅嗰隻角。因為其實呢隻角都係90度噶嘛 ，KPH 係90度，咁所以咧 PHK 咧180減90減26.6啫嘛，咁就係會63.4。咁基本上做完㗎啦，因為呢隻角已經係63.4啦嘛，咁 PHR double 咗啫嘛，咁所以咧 PHR 63.4乘2。其實淨係呢隻角啊，已經係127度左右啦，冇可能等於90㗎啦，得唔得啊？咁呢隻角都咁大啦，另外嗰兩隻角冇可能90。好啦，咁所以跟住我就可以話咧，佢就係、triangle PHR 咧，就 is not a right angle triangle， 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最後嗰個結論啦，呢、個就係個 step 4。OK， 咁呢個就係第16條嘅題解啦。